睇 IG 咧，成日都會見到東京有好多好吸引嘅甜品。嗰度嘅 cafe 咧，好多都好有特色㗎。有啲咧有專做手沖咖啡，有啲咧有專做咖啡嘅甜品。今次試咗幾間喺網上面好多人推介嘅，睇下係咪真係咁好味先。第一間要介紹嘅呢，就喺院之內嘅，佢最出名呢，就係自家製嘅牛油。今日難得見到呢間鋪頭呢，唔使等位，咁就入嚟試下啦。呢度最出名呢，就係食呢款牛油 pancake，咁咧佢係3塊 pancake 再加一大嚿牛油嘅。另外我見到一個好多人食嘅呢，就係呢個布甸啊，咁咧佢係好大碟嘅喎，個圓周有9 cm 啊。咁另外呢個雪糕都多人食嘅。如果鹹嘅食物呢，就好多人會食呢個係芝士多士啊，係溶咗嘅芝士已經放落去嘅。原來呢，佢仲有英文 menu 㗎。佢有講呢個牛油呢係點樣做出嚟㗎？呢個就係佢做牛油嘅過程啦。跟住仲有啲 buttermilk 添。好，係 welcome drink 嚟嘅喎。佢話 buttermilk。呢啲就係啲牛啦。呢個呢就係嗰個 buttermilk 啦，淡嘅牛奶咯。我見到隔離台食呢個 cheese fondue 都好得意嘅，佢有一兜麵包，跟住就2個 cheese 嘅窩俾你。飲品呢都係用好多奶嘅嘢做㗎，有 milkshake 啦，跟住咖啡呢，有啲係雪糕咖啡啦。呢一個 original 嘅 milkshake 咧都有雪糕㗎，佢話用蛋同奶做，再加軟雪糕。我都有見到人哋食呢個，點啲麵包落嗰個芝士度，因為呢個咧就係 custard pudding 嘅 milkshake， 應該好流喎我諗。咁咧我就諗住叫呢個 pancake 啦。等咗一陣呢啲嘢就嚟齊啦。呢個咧就係軟雪糕咖啡啦，跟住咧另外嗰個飲品咧，就係呢個原味嘅 milkshake 啦，跟住我哋嘅主菜咧就係呢個 pancake 啦。其實都唔可以話呢個 pancake 係主菜，因為事實上咧呢一嚿100g 嘅有鹽牛油咧先至係主菜。我見呢度咧唔係全部人都食晒成嚿牛油㗎喎。如果你食唔晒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問店員攞一個保凍袋攞走食唔晒嗰啲嘅。爭啲唔記得介紹呢塊曲奇餅啊，佢係跟埋飲品送嚟嘅，都有好濃嘅牛油味。我首先呢，就將呢個牛油平均分3份，因為有100g啊，咁所以每塊 pancake 咧應該分到33g 嘅牛油。跟住呢，就攞一塊喺自己碟先啦，跟住呢，就再將呢個牛油平均分開8份，得唔得咧？咁分配好啲牛油之後呢，就可以食啦。佢呢個 pancake 呢，冇跟糖漿，但係佢本身都夠甜味。咁撈埋個牛油呢，鹹鹹地、甜甜地咧，好襯㗎。我哋叫咗2杯嘢飲加1份牛油 pancake， 加埋就4840 yen。呢間 Blue Bottle 呢，喺東京都有好多間分店。呢度除咗飲咖啡之外呢，仲可以買走啲咖啡豆同埋啲沖咖啡用嘅飲品。一入嚟呢，就會見到個牌介紹今日嘅咖啡豆。今次呢，我就揀咗杯手沖咖啡。唔知大家有冇諗過點解？通常喺連鎖咖啡店呢，咖啡師都會用呢種蛋糕型嘅濾紙呢。原來係因為呢種形狀嘅濾紙呢，沖出嚟比較穩定，咁就唔會話因為唔同咖啡師唔同手勢呢，沖出嚟嘅味道唔一致啦。如果唔飲咖啡嘅話呢，都有其他選擇嘅。呢間鋪頭最正嘅地方呢，就係可以望到下面車站人來人往。跟住要介紹呢間呢，就喺自由優嗰度嘅，喺個商場裏面一間細細地嘅鋪頭。佢嘅強項呢係整麵包啊。
佢除咗用麵包做啲傳統嘅輕食之外呢，仲有啲好特色嘅甜品嘅。今次嚟呢，最想試就係佢呢款用麵包做嘅 Tiramisu。佢嘅飲品都有好多選擇嘅。傳統嘅 Tiramisu 咧就用手指餅做嘅，但係呢個咧就用麵包做㗎，係用呢個特製嘅麵包做嘅，索滿咗啲濃縮咖啡。麵包有好香嘅咖啡同埋酒味，甜度啱啱好。跟住介紹呢間呢，就喺原宿嘅 pancake 鋪，佢最出名呢，就係用芝士嚟做 pancake 嘅。我叫住呢度呢係 raspberry 嘅抹茶，咁咧我初初都擔心會唔會有啲藥水味呢？佢好似咧新鮮有啲 raspberry 嘅 jam 喺底下啦，跟住溝埋呢個咧有好濃嘅綠茶奶味啊，咁咧所以溝埋咧就有啲似好似白朱古力溝咗綠茶同埋raspberry 咁咧，好好味呢個。隔離呢一杯咧就係普通嘅凍嘅抹茶拿鐵啊，咁咧佢嘅綠茶味咧，我覺得就冇呢個咁濃喎，所以如果嚟呢度咧，我好建議咧就係嗌呢個raspberry 嘅抹茶。雖然咧佢係用 cream cheese 去做個 pancake 啊，但係一樣咧可以做到好鬆軟、彈下咁樣嘅。上面咧仲放咗用士多啤梨同埋 cheese 做嘅 cream 啦，同埋有一塊果 jam 咧係用 berries 做嘅。呢個 pancake 咧係 Earl Grey 味㗎，都好香，同個士多啤梨醬都好襯。跟住要介紹呢間咧，其實唔係 cafe，係一間型格嘅漢堡包店。今日嚟到呢間呢叫將軍漢堡店啊，咁呢，佢都係食西式嘅漢堡嘅，間唔中呢有啲期間限定嘅 menu 嘅。間鋪入邊就好細嘅，不過有2層。今日呢嚟試呢個 Shogun Burger， 咁呢，佢出名呢係好高嘅啲 burger， 好厚嘅。呢個呢就係 cheese burger 加咗隻蛋啦。咁另外呢一個咧就睇下先，佢咧就係有鵝肝嘅 burger， 有2嚿嘅喎，跟住底下仲有啲菇添嘅。咁咧我哋嗌咗一個 combo 啦，跟住再加多呢個 dipping sauce 咧係黑松露醬嚟嘅。咁咧就加多200元。咁呢度全部嘢加埋，再加埋呢個飲品咧有得refill 嘅咧免費，就加埋5400 yen。佢咧雖然個鵝肝唔係話好大嚿，不過咧都好香啊，煎得。佢個薯條咧好夠脆嘅。咁呢個黑松露醬咧，佢就係溝咗mayonnaise 都幾好味嘅。個包咧除咗有鵝肝之外咧，仲有啲菇啊，所以咧加埋都幾襯。佢嘅牛肉咧係用和牛嘅呢度。另外呢一間呢，就係之前介紹上野御徒町酒店嘅時候呢，有介紹過呢一間 cafe 嘅。咁呢，佢就喺酒店嘅對面嘅。我哋有過去食過早餐啦。佢最出名呢，就係食蛋嘅嘢，咁一定要嗌嘅呢，就係呢個雞蛋布甸啊。詳細嘅介紹呢，就可以睇返之前嗰條片。講到咖啡呢，一定唔可以錯過中目黑呢一間 Starbucks 啦。詳細嘅介紹呢，都可以睇返之前講中目黑嗰條片。今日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同留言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